Hello，靚靚，你係咪叫靚靚啊？你叫咩名啊？Oke, Neneng Suparni. 咁係咪可以叫你做靚靚啊？Oh iya. 啊，咁你今年幾多歲啊？你結咗婚未啊？Oke, Jovan lah. Sesoy. Oh iya kan, Sesoy. 唉，啊，咁你有冇小朋友啊？Yawa. 你幾多歲啊？小朋友，嗯6歲啊，，OK，一個。有兩個，OK，另外嗰個幾多歲啊一個咧22歲，？OK，你之前喺香港6年，係咪兩個僱主啊？係啊，有咁你兩個月，照顧過咩人啊？係咪小朋友同埋 newborn baby 啊？係啊，小朋友幾多歲小朋友有7歲，？OK，newborn 咧嗰陣時，你一開始 newborn 係幾多個月㗎？apa sih？哦，OK 唔緊有兩個 BB 啊，，OK 有兩個，OK 兩個 BB，OK，你識唔識煮中國餸啊？少少啦。你識煮啲乜嘢啊有蒸魚，跟住你有火燈，炒菜，煎細蛋，？OK OK 好，你中唔中意貓啊中意。？OK 中意貓，OK 好，你係咪中意照顧小朋友同埋 newborn baby 啊？兩個都中意啦。OK，好，好多謝你，好，thank you。OK，唔使，拜晒。